我哋再請教下 Clement 同埋 Kathleen 啦，咁想問下咧，咁如果我哋真係買咗危疾保險同埋醫療保險啦，我哋喺索償嘅時候有咩地方我哋需要留意下咧？我想同大家講一講關於醫療需要呢一個嘅重點啊。其實咧，我哋好多人咧都會有個誤會，就係話我有醫生嘅轉介信轉介我去入院，咁我今次嘅入院所招致嘅開支一定可以得到保險公司嘅賠償啦。咁但係我想提大家咧，保險公司其實唔係淨係睇下你嗰個住院有冇醫生嘅轉介嘅，亦都會考慮翻你今次嘅住院有冇迫切性啦，住院有冇接受到相關嘅治療啦。又或者住院係咪純粹為咗進行一啲檢查而係冇接受到任何嘅治療呢？咁保險公司都會考慮呢啲嘅因素去喺賠償嘅時候作出考慮嘅。咁如果有關嘅治療係可以喺門診嗰度進行，又或者你喺入院嘅時候係冇接受過任何嘅治療嘅話呢，保險公司都可能會因為醫療需要呢個嘅條款呢而係拒絕有關住院嘅賠償嘅。為咗避免失去預算咧，我哋都建議大家，如果有一啲係非緊急嘅住院服務咧，首先同你嘅保險公司或者你嘅保險中介咧查詢翻自己份保單嘅保障範圍，咁樣咧就有個更加好嘅預算啦。另外咧，部分保險公司咧亦都會提供一個預先批核嘅情況嘅，咁可以幫你哋咧去了解一下，有一個預算，睇下將來嘅醫療支出咧，其實係能唔能夠喺份保單裏邊係 cover 到嘅。咁但係咧，最終所作出嘅賠償金額咧，都係要以你個理賠結果為準嘅。咁呢度我有一個好快嘅補充啦。咁喺醫療保險入邊咧，有一個好慣常嘅條款，我哋叫做合理同埋慣常嘅費用啦。咁我哋喺坊間見到啦，好多醫生唔同嘅醫生或者醫療機構喺同一個疾病嘅時候咧，個收費係可以好唔一樣嘅。而我哋保險公司去作出一啲理賠嘅批核嘅時候咧，係會根據住呢個叫做合理及慣常嘅費用咧而去釐定嘅。咁其中一個最好嘅 reference 或者一個最好嘅價目表咧，我哋通常係會用醫管局嗰個官方網頁嗰啲相關嘅資訊咧嚟作為一個比較大嘅準則嘅。咁呢度我亦都可以俾個少少嘅案例俾大家啦。咁其中一位黃先生啦，佢幾年前為佢嘅小朋友做咗一個醫療嘅頭部啦。咁喺個頭部入邊，咁個小朋友不幸地喺佢個直腸上面咧係有少少問題嘅。咁而個問題入邊咧，需要佢做出一個直腸嘅一個檢查啦。咁個醫生當時對佢嘅收費係48,000蚊港幣嘅。咁而當我哋 check 翻醫管局嗰個費用表嘅時候咧，見到多數嘅收費係12,000至到19,000蚊不等嘅。咁所以當我哋作出釐定嘅時候，以一個合理同埋慣常嘅費用去釐定呢個批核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呢個賠償咧，我哋未必能夠可以賠足晒48,000蚊俾個投保人嘅。而最後嗰個保險公司嘅決定係以33,000蚊作為一個準則，係賠咗俾個投保人嘅。咁所以呢個案例亦都希望咁多位在座嘅投保人明白到就係有時候當你做批核或者做賠償嘅時候咧，要好小心呢一樣嘢啦。咁尤其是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可以同保險公司已經有一啲多數叫預先批核嘅服務啦，可以先同保險公司去傾清楚你哋嘅賠償、你哋嘅醫療服務，咁就可以喺批核之前，甚至乎做醫療服務之前咧，已經有一個比較安心嘅一個方法啦。